你好，你好，禮拜五歡迎收睇《無釐正經》，好啦 ，Sky Fan Channel 無釐正經啊。咁首先咧就去翻我哋講今個星期我哋想講啲乜嘢先啦。咁個禮拜主要好多都講下個外匯先，因為其實過去兩個星期都發生咗好多事啊。咁市場仍然關注住貿易戰，令到個股市咧就跌咗落嚟。咁但係貿易戰係咪咁嚴重呢？即係我上個禮拜講過，其實貿易戰呢樣嘢一個 freak 嚟嘅，即係純粹好似玩 poker 咁樣，你拎住一樣嘢就同你就去嚟空你啦、buff 你啦咁樣樣。咁所以就空完加拿大、空墨西哥啦。咁而家就咁最佢個目的梗係空，又梗係空到中國或者其他國家啦，特別係中國啦，因為大家舊年嘅貿易差達到600億嘅嗰個美元 and more 啦，咁所以美國拎住自己，哇！我個貿易差爭成600億美元喎，咁樣咁我梗係要做一啲嘢去保護噶。咁有一啲講法就係因為而家免咗加拿大嘅個情況啦，因為你只要同我個NF嗰個北美自由貿易協定咁樣，咁你搞掂咗啦 ，NAFTA 搞掂咗之後咧，咁你梗係好啲啦。咁所以加拿大成為一個自由貿易嘅聯盟，咁啲人就諗啦，會唔會咧就中國會借到加拿大就進口鋼材或者其他嘢去北美？因為其實貿易戰而家就開始將佢廣泛化咗啦，開頭就鋼材、鋁材啦，跟住而家就去到包括汽車零件啊或者晶片啊啲，咁呢都好似中國主要出口嘅。咁你晶片啊其他啲就應該冇得走噶啦。咁但係你話一啲坊間嘅講法話，可以借到加拿大入翻去用翻個 NAFTA， 咁等加拿大有啲流水，咁咪好著數咯咁樣樣。但係變相嚟講，加拿大有太多嘢傾銷入嚟，咁佢自己啲鋼材點算或者鋁材點算咧？如果個個都傾銷入加拿大，咁加拿大就會有危險啦。咁就佢可能加拿大又會反傾銷翻中國噶咯喎。咁其實唔使擔心一樣嘢先，首先就係依樣嘢係唔 workable 嘅。因為第一件事就是其實早5個月前咧，其實已經 ban 咗噶啦。喺應該係特朗普係有部署嘅，今次真係醒目仔啦。佢搞依個貿即係整依個貿易條款之前，其實早5個月咧，其實佢喺柬埔寨同越南已經做咗差唔多嘅嘢，就係中國嘅原材料，如果嗰、那個喺東南亞國家做咗半成品，咁而家好多人都知道咧，其實柬埔寨同美國咧係一個。都是一個友好聯盟嚟嘅，所以很多由柬埔寨，首先柬埔寨本身大量地使用美元啦，咁所以有很方便交易。咁另一方面就柬埔寨係好入口美國，特別可能係藥品類啊，或者係啲金屬啊嗰啲製成品啊，即係我講緊係零部件啊。其實咧個關税亦都係十分之低嘅，基本上藥檢嚟講亦都比較容易，仲易過中國嘅藥直接入去美國過啲 FDA。咁所以咧。在早5個月前咧，其實喺越南啊、柬埔寨，如果你嘅原材料係喺當地做半成品加工，跟住再運去美國，其實已經咧係有機會徵收關税，或者其實已經有咁嘅 proposal 出嚟咧，係會再加依方面嘅關税，即係呢咁嘅叫做半成品啦。雖然你唔係原材料，但係嗰邊加工完或者整完啲嘢過去，那個情況咧其實就好似蘇格蘭威士忌咁咯。蘇格蘭威士忌拎咗去台灣入樽嘅，所以就會賣得平啲啦。成桶就入口，跟住搞搞咁就變咗一支即係蘇格蘭嘅威士忌。咁但係所以台灣買威士忌會比其他地方都會平啦，就係咁嘅原因。好啦，咁而家過去兩個禮拜，咁所以貿易戰其實就唔係好緊要一件事，你都唔諗住可以借道到啦，係打就打，咁唔打就算。咁打亦都唔 workable 嘅，因為係只係加多咗就係美國方面本土嘅嗰個成本喺度嘅啫，係咪好事咧就冇人知嘅。咁但 buff 唔 buff 到咧就另外一個話題。咁所以新興市場之父咧，麥珀斯就話啦，其實nothing 嘅呢件事，即係都係噏下之後就會算啦。呢個我覺得同大家觀點差唔多，講下講下整咗一大輪之後，最後就冇嘢喺裏邊發生咗啦。咁如果你話加嗰啲税收係咪可以填補到之前嘅減税嘅政策咧，亦都係冇可能嘅，因為之前減税其實係咪因為之前減税而令到要加翻徵收翻啲關税咧？如果依個諗法都係錯嘅，因為之前減税嘅時候咧係其實冇影響到嘅，因為之前減税其實實質減咗税咧就係一啲大型企業喺海外嘅收益。咁將來其實分分鐘咧，仲會多咗税收，因為咧預期上未來兩年咧，喺海外嘅資金咧會大量地回流翻去美國，特別好似啊蘋果、Facebook 啊呢類型嘅科技企業，因為佢哋其實本土美國公司本身佢我講過多次財富密強公司其實交税已經唔算好多，你減咗同唔減其實對整個税基嚟講影響唔係大。但係反而多咗就係，如果啲錢唔再留喺外國，每一次喺海外賺啲錢，啲人可以翻翻嚟美國，好似蘋果而家可以拎翻去回購翻自己股票，或者去做投資咧，咁其實就已經係一個
多即係賺咗，其實係，所以其實佢唔會因為税改影響咗而家個關税，其實係會唔會因為逼住而家啲咩傾銷税啊、反傾銷税啊、諸如此類啊，或者 VAT 啊，其實係完全冇啦冇能嘅。好啦，咁講翻頭先講嘅麥博斯個觀點差唔多啦，即係話其實大家噏完一輪就完咗啦。咁依兩個星期咧，其實點解匯市會較為都我唔係話一定話一定有啲嘢會發生，只不過話係過去一段時間其實都屬於選舉嘅，當然不是講香港的選舉啦，係講緊全球嚟講有很多個選舉或者一啲政策上。嗱，先講講啦，中國啊，習大大咧就嗰個叫咩啊？習大大思想可以寫入憲章裏邊啦。跟住另外就佢本身個任期啦，就以前就咪連任兩期噶嘛，咁而家連任可以無限期咁樣樣啦。咁同俄羅斯一樣啦。咁德國剛剛亦都係默克爾過渡咗嗰個過渡總理啦，正式成為四度連任，梅開四度，又再成為德國總理啦。咁意大利都 pass 咗啦，咁呢個，但係美國又有換人喎，內閣又換咗人選。其實個個位置咧，今依兩個星期其實都有好多嘅人馬嘅調動，或者有啲政策嘅落地。呢啲政策咧，其實對於整個經濟咧同埋匯市有好大好大嘅影響。嗱，先唔講美國德國依個問題先，我哋先講下中國問題。中國咧而家行嘅經濟政策啊，嚟緊呢段時間咧都係，如果因為而家佢個其實佢整個核心體系咧由兩屆變成可以再延續咧，其實就簡單啲嚟講就係一個經濟嘅，或者我哋叫做五年計劃，十三五又好，十四五又好，十五五都好。佢後期嘅五年經濟計劃或者規劃咧，其實可以承接住過去兩至三屆，或者唔會因為人馬嘅調動會喺一個政治上高嘅調動啊，令到佢之前鋪咗落嚟嘅路或者鋪咗落嚟嘅一啲脈絡、一啲經濟脈絡咧，會有任何嘅影響。譬如而家講緊嘅 PPP 或者講緊嘅國企經濟改革或者供給側改革。可以肯定，如果就大大未退休嘅話，佢可以或者李克強未退休，因為副總理同副總理啦，係咪係主席同副主席，主席同副主席啦，或者即係習大大佢唔退休，黃奇山嗰啲等等等等等等咁樣啦嚇，即係主要係習大大啫，黃奇山唔關事啦。咁就去依個位置嚟講咧，就係佢長期嘅一個政策嘅延續性。咁所以咁樣講咧，就係一個佢有兩個 situation 嘅。咁一係得，一係唔得，因為如果佢前期開頭係做得好的話咧，佢後期延續住，譬如之前嘅供給側改革啊，或者係之依幾年其實搞咗好多國企嘅，喺即係習近平上任之後，搞咗鋁業公司啦、煤炭類公司啦、石油公司啦，好多嘅大型嘅舊型嘅國企或者超巨型嘅民企其實都喐咗噶啦。咁有啲就被迫就合併咗，咁所以見到佢嚟緊呢幾年過一段時間喺經濟上都做咗啲嘢啦。咁所以中國如果喺依一種政策之下，咁就睇之前嗱，我其實我反而有啲信心嘅，因為感覺上過去兩至三年咧其實經濟上嗰個活躍程度係高咗嘅。咁你都見到中國嗱，如果簡單睇數據，中國 PMI 升咗好多啦。咁即係話，如果依個經濟大家係冇即係個點啊思想上高係正確嘅。係啦，粗搞笑，呢個係中國咁樣講啦。思想上正確，如果你思想正確嘅話咧，理論上過去未來二十年跟住條路行，而唔好左漂右漂咧，其實係減少咗咩咧？政治消耗。你諗下，會十年換一屆又好，五年換一屆又好，你十年後人物換咗，跟住又要有啲可能經濟上嘅位置又要換一換咧，其實消耗兩三年又去打下攤啊。又整頓一下，其實就嗰啲經濟上高就冇咗生長，冇咗生命力，因為大家都掛住搞依個辦公室政治嘛。你個玩辦公室政治，邊有心機去做即係生產力嘅嘢咧咁樣？咁所以我其實依一個未必唔喺經濟上高嘅話，未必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反而咧就係美國同埋德國方面啦，美國就白宮首席經濟顧問就轉咗啦，咁科恩走咗之後就嚟咗個叫做庫魯啦，係啦，古魯啦。不過唔知係咪因為特朗普咧個即係已經有咁上下資歷啦嚇，咁識埋啲朋友都有啲有資歷嘅人咧，想揾啲 friend 入嚟咧，其實都係一個即係有翻咁上下 experience 或者年紀嘅。今次入嚟咧就係一個70歲嘅白宮首席經濟顧問啦。咁其實都有啲嘢睇噶咯喎，已經係。
德國同美國係完全兩個極端嚟嘅，兩邊都係轉，兩邊其實兩邊都轉曬人噶啦。特朗普因為有啲人唔妥佢，定唔知佢唔妥人哋，咁就炒得就炒。基本上所有大嘅位置 position 啊，FBI 啊，或者係大嘅，譬如耶倫又落咗嚟啊，變咗 Bowell 啊等等，全部大部分嘅人都轉咗噶啦。咁即係轉咗啲咧，係佢覺得同佢啱傾嘅，即係起碼肯擦鞋先。即係你同我唔擦鞋，好似之前走咗係嗰個國家安全局定咩，就因為喺伊朗問題，大家一個佢梗係話抽人哋伊朗啦，一個就話唔制啦咁樣樣。一個就要制裁人啦，咁喺依個位置嚟講就argue完之後，我咁得 ，you off 咁樣 ，you fire 咁就走咗啦。美國變咗一言堂國家喎，咁其實某程度上同中國差唔多咧，其實啲黨派冇乜意思噶啦，因為你本身個核心全部都係其實特朗普嘅唔好話爪牙，其實係跟班嚟嘅。咁變佢而家係基本上全部都係順住佢意嗰啲就留翻低啦，或者新加入嗰啲啦。但是德國其實都是轉曬所有人的，但是今次默克爾其實是攞了啲位置去換了啲票翻嚟，令到佢順利地組成了合組政府，跟住就可以 stay 呢個第四期的呢個總理，但是將啲重要的位置俾了一些外人，咁即係話其實兩邊都換人，但係一邊咧就變咗一條一堆人是自己人啦，依邊換人之後咧變咗兩堆三堆不知咩人啦，咁所以兩邊的 contradiction 咧其實就好大啦。好啦，先講下美國咯。美國呢個古佬咧，即係呢個講古佬啊，真係一開波咧，上任四分鐘後就開始發表演說啦，叭叭叭叭叭叭，咁就唔知講咩啦。咁重點唔講啦，唔係都冇重點，淨係講重點算啦。重點就係佢覺得美元應該要強，咁咧佢覺得佢同特朗普咧就大家都覺得美元都應該要升嘅，但係咪要升好多咧？又唔係，佢目標係幾多咧？就90左右啦。跟住就賣埋啲黃金啦，佢建議投資者就揸美元就賣黃金啦。當然你唔好聽佢啦，呢個佢哋叭叭叭咁樣去講嘅時候，即係如果你就咁聽個官員講，就好似1999年咧英國政府話，不停咁樣每一年咧央行去沽金沽到去低位200幾蚊美金一安士咁樣樣噶啦。咁所以呢個係個situation 就唔關事嘅，黃金反正都係行 range market 啦，呢段時間都未有破位，冇嘢睇嘅根本上。咁美國方面而家佢行咗啦，首先佢有三個大任命嘅，其實今年喺經濟上嘅話，第一就係鮑威爾上任，咁佢比耶倫嚟講，佢算係英噶啦。第二上要講過佢嗰個特別經濟顧問啦，即係之前幫伯南克做第三橋 QE 嗰位啦 ，Fred 啦，跟住就係今次一個啦，白宮首席經濟顧問啦，就係阿古魯。咁阿古魯已經講咗係要強美元噶啦，咁其實三個人咧，其實都係英派嘅。咁即係話今年美國嗰個所整體嘅利息上升啊，或者係美元咧，你話佢好弱，應該我覺得唔會，應該去到第二季過後咧，美元理論上係可以轉穩，分分鐘由今日開始附近，其實88、89附近就應該係要轉穩，但係佢哋又唔夠膽升得好高，因為而家打貿易戰啊嘛，咁你強美元未必係一件即係即刻用強美元未必係好事，因為你會打擊咗自己本身嘅出口，同埋會吸引咗話我強美元買你中國貨咪仲好，即係你喺度打貿易戰，你又強美元呢個又唔 make sense 嘅，所以佢講得好溫和嘅，即係90附近嚟講咧就應該好，但係起碼見到咧就美國咧而家一條一脈相承啊，成個所有的經濟顧問、財政部又好，或者聯儲又好，基本上大部分人都是追著特朗普那條路去走的，所以呢其實美國是 OK 的。那德國出現了什麼問題呢？德國都是財政那方面出了問題，我不是說他沒有錢，他真的很鬼多錢，但是今次呢默克爾去拿到的位置，其實就是賣走了財政部的位置，他將整個德國的那個經濟嗰個 controlling power， 即係嗰個主導權咧，其實就俾咗右黨，即係其他黨派，佢先至攞到依個 synergy， 大家合組政府再落嚟。咁即係話，而家control 德國方面嘅嗰個財政支出等等咧，所以佢一開波其實好多嘢要改啦，已經包括之前講嘅勞工福利嘅協議啦，包括依、這個即係利息同稅務啦。係有三四個嘅article 啊，同埋 statement 咧，其實就已經係要重新再做過㗎啦。咁所以德國其實好多嘢咧，佢今次做第四任總理，反而連接唔到第三、第四，因為佢後邊佢有人嘅總理喺度啊，但係個黨派唔喺度，佢成嚿嘢散咗㗎啦。最緊要佢將係最重要係咩咧？揸錢嗰個位咧，
就冇咗。其實一個國家係兩樣嘢，一係錢，一係人。人就係講軍人啦，即係軍權；一個就係財權。咁你財權俾咗人啦，所以中國點解咧？國家主席會兼任三軍總司令咧，因為軍權都喺你度。好啦，而家德國將個財權俾咗人，即係話其實你雖然話政府個財政係同你合組政府，但唔代表佢要聽你指令，同埋你變咗係賣咗一個 bargaining power 俾人噶啦。人哋即係揸住你條尾喺度咁樣發下發下，咁你就算你俾乜嘢出嚟，你都會有難度。好啦，咁嘅情況之下，唔好講咩英國脱歐呢啲後續，即係呢啲歷史遺留幾年問題。所以嚟緊呢段時間咧，其實歐元咧就應該唔明，我覺得唔應該太睇好啦。好啦，今集嘅時間咁多啦，咁歡迎大家咧繼續留言啦，俾多啲comment 啦，等我哋可以有多啲嘅改進啦。咁今集係咁多，多係歡迎 share 我哋嘅短片去我哋嘅 Facebook， 咁大家可以咧認識多啲我哋。咁歡迎收睇無釐正經，拜拜。